各位你好啊，又係大家姐時間啦又。咁我今日咧唔係煲湯嘅，今晚咧係做個醉雞鍋，食醉雞鍋啦，係啦，就係啦。我買咗一隻叫做鬍鬚雞，嗱，一陣間我會醃落去同埋斬件嘅一隻啦，成斤半兩斤重啊。咁主要個湯嘅來源咧就係我買咗一包李錦記啦，攞去少少醉雞味啦。薑啦，呢個杞子、乾嘅蓮子，唔係乾嘅百合鴨，同埋當歸啦、紅棗啦，同埋黃芪，同埋呢個黨參嘅。個湯嘅來源咧就係呢一紮嘢。咁呢支酒點用咧？就係一陣間我將隻雞湯咗之後咧，要揦下去浸下去。浸到今晚嗰隻雞排得靚靚地啦，因為揾隻碟之後浸完咧，就今晚就直接可以打邊爐噶啦。咁今晚個湯底就要用呢一紮嘢熬出嚟。咁今晚食嗰陣時，我再拍俾大家睇啦。而家拍住咁多先，拜拜。好啦，又係大家姐時間啦。今朝錄咗咧，就係今晚會做個醉雞鍋嘅。咁因為要臨食，我先可以拍埋後半段俾大家睇啦。嗱，呢個小心意啦。嗱，呢個醉雞鍋湯底嚟嘅，呢個係藥材啦，當歸啦，北芪啦、黨參啦，同埋個杞子，同埋有紅棗嘅呢個啦，煲緊啦喎。咁今晚我哋兩個人食嘅，所以好求其啦，就有白菜啦，我中意食韭菜，所以買韭菜。呢個辣椒豉油咧係我做嘅，咁跟住我就落幾粒蛋啦，同埋魚腐啦。嗱，隻雞今朝我劏咗㗎啦，我今朝俾你睇係我自己一手醃嘅，所以嗱今晚呢一餐飯咧就係醉雞鍋，係超平㗎，因為隻雞好平㗎，隻雞50,000蚊到啦，咁啊食到醉雞鍋喺出邊都唔得㗎啦，咁希望大家中意點讚訂閱啦，拜拜。